喂，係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再打嗰個嘅土蜘蛛嘅extra 關卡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打緊碎片啦。咁由於而家咧就已經係凌晨嘅幾多點啊？2點幾個鐘啦。咁所以我嘅聲線咧都唔會太大聲啦。咁希望你哋見諒一下啦嚇。係啦，咁咧。等埋我攞埋依一下嘅嗰啲碎片咧，咁咧就可以入去打 extra 關卡啦。係啦，咁條隊咧就我係睇一個人嘅隊先決定係用呢一條嘅。當然啦，我就唔會抄足人嘅。咁我係有兩隻咧就係同佢唔一樣嘅啫，咁其他咧都一樣嘅。係啦，咁我就係抄 JC 嘅，我唔係抄佢嘅，我係參考佢啫。係啦，咁首先我要賣咗少少嘢先，因為唔夠位啦。水巨象咧係得見到佢，食俾水巨象先。係啦，咁咧食俾佢啦，咁升咗級啦，咁就夠位啦。咁我都買咗少少嘢先，因為呢啲咧就冇乜用嘅。咁食埋今次咧，我就可以入去關卡啦。咁我就可以入去個關卡嗰度啦。係啦，咁講一講先啦。咁首映的夜嘅 extra 關卡就只係有一關咧係需要小心嘅啫，其餘嘅咧就唔使，即係狂爆佢就得㗎啦。咁我咧就係用呢一隻啦，一條隊嘅。咁我見 JC 咧，佢嘅即係我宙斯個位咧，佢咧就擺暗防龍啦。咁嗰啲大炮咧就同佢唔同屬性嘅啫，咁其餘嘅咧都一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特別需要鳴隻JC 嘅，J 生嘅 JC 先生啊，真係係啦。咁我而家入咗關啦，咁我嘅聲線咧都會比較細聲嘅，呢個咪 extra 關卡嚟。係啦，我嘅聲線咧都會比較細聲啦，因為就話講咗啦，因為而家已經係凌晨時分啦，咁所以就我會將個聲線咧就調低少少啦，係啦，咁但係途中咧我都會有少少嘅講解俾你哋聽嘅，係啦，咁
希望你哋可以學我一樣用呢條隊就通過咗啦，係啦。咁第3關咧就係就係咩啊？即係呢啲咁嘅小怪嚟嘅都係。因為其實咧我都試過打過好多次啦，喺一個就試過用雙游打啦，即係光游打啦，就淨係有一關卡住咗啦，咁嗰一關咧就係尾2個關，我始終咧都搞唔明佢嗰招技係點嘅。咁前幾日咧我發奮圖強啦，去睇清楚點，即係佢嗰招技係點解啦，係啦，咁咧我終於悟出個思緒出嚟啦，咁所以咧而且又見到阿 JC 咧就用呢一條隊啦，咁我咧就靈機一觸咧就用呢一條隊去打啦。係啦，咁由而家開始啦，我都唔會講嘢啦，咁直至真係有需要用呢一條隊會遇到嘅難處，我先至會出聲嘅，係啦。咁大家慢慢收睇啦。
金精華嗰度咧，即係土蜘蛛，即係呢一關咧，咁就要開大炮先至打到佢嘅。咁喺正話上一關咧，我咪用火大炮咁秒佢嘅。咁其實點解咧？咁因為佢去到而家嘅層數咧，嗰啲咁嘅小怪咧都好高噶，即係好高攻噶啦。咁所以其實最好咧都用炮咁打死佢哋啦。咁盡量咧就唔好用光炮去打佢哋，即係用其他嘅雜嘅大炮、雜屬嘅大炮去打佢哋啦。即係水啊、火啊、木啊、光水火木暗呢啲嘢去打佢哋啦。但係應該唔會帶暗嘅，因為黑唔到熟啊嘛。咁所以咧就唔會帶暗啦，係啦。跌完3次之後咧，其實係可以零冚咁轉嘅。好眼瞓啊！係啦，咁咧就都係打呢啲啦，即係都係打小怪啦。
咁其實咧減咗傷之後咧就唔痛㗎啦。咁到第16關呢，就係自爆關啦。咁其實自爆咧都唔使緊張嘅。首先呢，就應該入到去咧就要開大炮啦。係啦，然之後呢，等木妹招技浮起之後呢，就開木妹，然之後狂炸佢哋就得㗎啦。哇！真係打到瞌眼瞓。
係啦，咁咧佢自己係吸血吸死咗啦。係啦，咁咧第17關咧就係、天降問號珠啦，係啦。其實我應該一入場就即刻開奶嘅，但我遲咗1個回合啦，都唔緊要嘅。然之後咧，慢慢收轉啦，一級一級咧又係。係啦，咁大家繼續慢慢收睇啦，一級嘅啫，係狂一級狂一級嘅啫。哇！真係冇咗個板瞓。真係冇咗一板瞓，唔係講笑。我真係好眼瞓，認真嘅。我而家其實飲緊咖啡，吊住癮嘅啫。
喂，大家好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突然間咧有人打電話俾我啦，咁我需要聽一聽佢嘅，咁喺度停一停先啦。我大概2分鐘之後咧就會嚟繼續打啦。唔好意思啊，等一等。係啦，個電話講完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咁我打返快少少啦。咁其實嚟到呢度咧，就應該要排豬嘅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咁去到下一關咧，就需要用到需要轉到6襟嘅手轉。係啦。咁一定要轉到手轉6襟啦。我睇下得唔得先？1、2、3、4、5。係啦，咁嚟到呢度咧就 OK 啦。咁咧慢慢0襟0襟咁樣吸，令佢吸血咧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咧就唔建議喺呢度咧就開炮嘅。係啊，咁樣呢度咧吸完血啦，咁跟住去到下一關咧就真係要好小心，好小心，因為我試過喺呢度死過上千百萬次啦。係啦，手轉6襟啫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咁咧無論咧佢天降幾多百襟咧都 OK 嘅。只要你手轉咧轉到6襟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你轉唔到6襟咧，佢咧就會開始中你毒嘅，係啦。
咁咧就真係要諗點樣去倒落襟嘅。如果唔係咧就死得好，即係越嚟越難打啦。去諗一諗啦，我都要入。都要諗嘅，呢度真係要。咁轉到啦，啱啱就呢度點轉咧？咁呢個位難少少啦，轉落襟。我諗到啦。哇！死啦！佢話失咗手喎。算啦。咁都好，做一個例子俾你哋睇啦。咁咧就開始吸我血嘅，咁你就要每一彎都要轉到心珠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咧就會狂中你毒嘅。知唔知我啱啱嗰次計唔計？因為我啱啱手轉落襟嘅。我啱啱緊張啊，嗰個位轉唔到。係啦，幾經辛苦啦，疊珠。咁咧一卡珠咧就要開珠腳㗎，開轉心㗎啦。一卡心珠啊，就真係要開轉心嘅。咁其實咧，你疊咗2次之後咧，其實都唔使驚㗎。咁疊咗3次更加唔使驚啦。
咁就真係可以一襟一襟咁嚟啦，而家又。咁必要時咧就燒翻少少嘅深珠啦。咁咧炮咧只係加速個速度，唔係加快個速度嘅啫，冇咩嘅幫助嘅。係啦，咁咧就快咧就打完呢一關啦。咁其實呢一關需要注意嘅係咩咧？就即係首先咧，你要喺呢一關嘅前一關咧，就好似我正話咁砌地啦，即係排珠啦，好似太極咁排啦，不過只可以排6襟啦。係啦，咁務求咧可以喺呢一度直接轉到6襟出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再自己咧就花少少時間諗一諗點樣再轉多次個6襟出嚟啦，就唔好似我咁正話手震啦。我唔知點解我就話手震咯，可能咧我啱啱開個風扇咧，吹落個肚度咧，個肚震一震，隻手又跟住震一震噶嘛。唉，快啲啊！終於脫離咗呢一關咁嘅中毒關。撳錯掣添。係啦，咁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呢一度咧開炮其實係冇用嘅，打唔到佢嘅。咁你咧就開呢一度啊，開奶啦。佢咧就打你唔死嘅，永世都打你唔死嘅，之後無啦啦 miss 咗我添。盡快又跌夠3次佢啦。
係啦，咁咧我咧就因為我都唔想磨咁耐啦，咁所以咧我都會轉下啲 G 嘅，睇下可唔可以轉到7襟咯。其實都係學我咁樣磨啫嘛喺度，不過佢幾百萬血，你咁樣整就起碼要磨成幾億下先得咯。學我咁砌地啦又。學我咁樣砌地咯，然之後咧就可以過啦，希望乘機可以打多啲佢咯。哇，蚊子入唔到。跟住啊，好似我哋話咁砌地咯。即係學我咁樣砌地咯，咁都可以打到佢萬幾嘅，萬幾滴血，萬幾公嘅。呢啲咁嘅大炮呢，完全唔會再打到咯。
係啦，咁樣就再開技啦，咁樣搖嘅啫。咁你咧就唔好以為咧用呢一隊咧就可以秒王啦。咁我想同你講咧，就係魔隊咧就係冇可能咧直接秒王嘅，除非你帶嗰啲屠夫有可能。但係咧，成個過程係唔許可你帶到屠夫嘅咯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想打一關，又用一條隊嘅話咧，你真係要有好多嘅充足嘅時間，你先至好帶呢條隊咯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真係嘥咗好多時間。皇關真係磨㗎，唔係講笑㗎。雖然皇關你一定唔會死，但係你要磨到好想離開戰鬥㗎咯。咁樣又再開啦。係啦，咁咧就學我咁樣啦，都係咁樣喺度狂打嘅啫。咁如果你哋覺得自己有信心打得贏啦，睇我咁樣打法，自己有信心啦，咁你咪可以即係刪咗呢一度去自己組隊打啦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有信心嘅話，咁你咪可以咁咯。咁如果你想繼續睇嘅話咧，咁都歡迎嘅，我唔會停咗佢嘅。但係你要預呢度真係有排打咯，你真係要預呢度真係有排打嘅，唔係講笑。係啦，咁咧就
即係就咁喺度磨咯。咁係啦，咁大家繼續收睇啦。咁我都冇嘢需要再講噶啦，因為都係咁樣喺度砌地嘅啫，我都係。咁大家繼續收睇啦，如果大家鍾意嘅話。
今次就摸成粒鐘，我隻手都痹晒。哇，係啦，咁今次都用咗好多嘅時間去打呢一鋪啦，係啦，咁值得嘅，係啦，我係值得攞呢啲嘅獎勵，但係唔值得用咁多嘅時間咯，係啦，咁如果你哋有其他嘅模隊咧，歡迎介紹俾我啦，係啦，咁打完呢個咧其實係有獎勵嘅。有咩獎勵咧？就係永劫碑文像咋，屌！我打咁耐，就係送嚿嘢俾我以為送石我先打咋。係啦，咁咧就破咗啦，咁俾大家睇一睇。係啦，咁破咗啦。係啦，咁呢一條片咧都完㗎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啦。係啦，咁最後咧就覺得我解釋方面OK 嘅話，或者係唔 OK 嘅話咧，咁歡迎喺 comment 嗰度同我講啦，咁我會就你哋嘅 comment 去改善嘅。咁如果你哋覺得我表達方式同埋教到你哋嘅話咧，咁歡迎咧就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或者叫你哋嘅 friend 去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啦，係啦。咁我都打到好攰啦，係啦，由30幾%打到13% 電啦，係啦，我真係而家真係好攰，係啦，3點幾啦，我1點幾打到3點幾，都攰啦係嘛？咁呢一條片咧就完㗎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係啦，我真係要瞓啦，係啦，咁呢一條片就真係完㗎啦，咁有咩模隊嘅話，歡迎喺下邊 comment 嗰度同我講啦，咁我會即係可能你有少少模隊想問我或者介紹俾我嘅話咧，咁你問我我會睇下得唔得啦。咁如果你介紹模隊俾我咧，咁我都會介紹俾其他人嘅。如果我覺得係可以嘅話，係啦，咁呢一條片咧就完㗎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再見，拜拜。